小米模型跑車 Ultra 對上兩條片呢，就走去試揸嘅真實跑車 Ultra 啦。嗱，嗰架車呢就冇錢買啦，所以就走去買部 Ultra 手機啊。對於我嚟講呢，今次買呢部手機係為咗貴買平用，希望拍多啲好質素嘅片俾大家。雖然話冇錢買部跑車 Ultra， 但幾嚿水嘅模型跑車 Ultra 嘅錢都唔好孤寒啦啩，最起碼都可以同觀眾一齊分享一下。好，等我示範一下點樣開個頭冚俾大家。嗱，首先呢，要攞住呢個吸盤，唔係磁石嚟噶，吸實佢。吸得唔好啊！好啦，而家吸到啦，拉佢上嚟，就睇到裏面個空間啦。裏面係一個儲存箱，同真實嘅跑車呢係一模一樣嘅喎。嗱，小心呢個側鏡啊！市面上呢有啲仿製品呢可以接得個側鏡嘅，不過呢個就唔可以啦。成架車呢都係用金屬嚟製造嘅，所以攞起手上嚟呢係有啲質感。佢嘅前轆呢係有方向轉到嘅，你轉緊嘅同時呢個軚盤呢一樣喺度轉緊。嗱，呢架車呢暫時只得左軚板啫，所以右邊門一開呢係屬於副駕。好，揭開個尾箱俾大家睇。尾箱個深度呢夠晒深啦，我度個真車嘅尾箱啊，佢有100幾 cm 長噶。佢個轆呢都幾順滑喎，我喺度諗，如果佢係遙控車就好啦。嗱，大家都睇到我塊工作板啦，佢行直線呢都好直喎。
我擔心大家睇得唔清楚裏面啊，所以攞隻電筒嚟照俾大家睇。哇，裏面呢同架真車一樣啊，輪拱邊呢有兩個網喺度，俾人裝一啲呢垃垃雜雜嘅物品啊。好，繼續用電筒照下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連呢中控台都做到，好似有個 LED 嘅屏幕喺度咁啊，都好真實㗎。前面呢個頭冚嘅儲存箱呢，真實啊，係可以擺到一個篋落去㗎。嗱，我哋呢先唔講佢咩08加速呢，唔使2秒啦。佢架車呢擺到咁多儲存物品喺度呢，仲可以放到3個摩打呢，的而且確係厲害啊！好，我哋從副駕嗰邊睇下個中控台，真係做到彩色芒嘅效果俾你㗎。我終於 zoom 到俾大家睇啦，嗱，同個真車呢一模一樣咁滯啊！另一方面，除咗佢個跑車筒凳做得非常之似之外呢，佢就連個安全帶啊做到一樣咁滯，真係一條帶嚟㗎，配上一個安全帶嘅扣添啊！一陣間再影埋俾大家睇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成架車呢有5條安全帶，即係計埋個司機嚟講呢，有5座位啦。呢架車除咗跑得之外呢，真係好實際㗎。如果你真係想擁有一部家庭用嘅車，
偶然之間呢，又想熱血一下喎。呢部車呢，絕對可以碎掂得到你老婆要買嘅車啦。哇！佢哋連呢側門嘅 panel 呢都做得好精緻啊，又有喇叭啦，又有儲存箱啦，個手枕又靚啦。如果個玻璃窗呢仲可以俾我哋較上較落呢，真係好鬼馬啦！側門嘅迎賓腳踏啦，同埋側裙呢都用上碳纖維嘅修飾啊！我攞個鉗出嚟做咩呢？梗係有嘢想試俾大家睇啦！嗱，大家唔好眨眼啦。係啦，我試下呢個窿係真定假嘅？真嘅喎，真係可以放嘢入去嘅喎。咁究竟放咩呢？都放唔到咩啦，始終一個模型車。好，再示範下呢一個安全扣帶個扣啊，真係喐到噶，非常精緻。我要用個小鉗呢先可以鉗到佢哋噶，用手指就搞唔到啦。因為呢架車呢1:18，唔係太大啊，所以成隻手指篤入去呢根本就冇可能。佢嘅閂門聲呢都好清脆啊！我哋下集有更精彩嘅內容，請 subscribe、like 撳埋個囉囉，再幫手喺社交媒體度分享出去啊！拜拜。